香港嘅義遊 Fotra 喺2009年成立，旨在透過全球性嘅國際工作營組織網絡，喺香港推廣國際義工服務工作。參加海外嘅工作營，即係你去外國嗰度做義工，有超過100個國家、3000個國際工作營同埋義工服務計劃。而佢哋亦都有舉辦香港嘅工作營，俾本地同埋外國嘅義工參加，主張因遊得義，因義而遊。今日有 Bert、Sarah 同埋 Sam。Hello， 有 Fotra 義遊嘅 Bert 啦，有 Sarah 啦，同埋有阿 Sam 喺度啦。咁點解揾到3位上嚟呢？咁其實就見到 Fotra 義遊呢，今年有一啲新嘅活動出現啦。咁揾到3位上嚟呢，其實都係講下佢哋自己參加義遊嘅一啲經驗。咁後尾呢，佢哋都從義遊開始去做咗一啲自己搞嘅活動出嚟嘅。Bert 講下先啦 ，Bert 就係呢個義遊嘅 organizer 啦，其中一個創辦人啦。你自己第一次去義遊係去邊度呢？如果真係講義遊呢，就係喺外蒙古，跟住就再去日本啊，同埋泰國啊、法國啊等等啲都有啦。點解參加完第一次之後咁有興趣繼續參加？因為啱啱畢業冇耐啦，真係啱啱畢業嘅朋友仔都應該對個世界好好奇噶嘛。另一個啱啱畢業嘅學生個特質就係都係好窮噶嘛。咁我就好典型地有好窮苦嘅學生啦，啱啱畢業出嚟做嘢，有少少積蓄啦，但係都係好想用一個最平嘅方法去經歷個世界。所以最初嘅時候呢，就係 backpacking 啦，第一次 backpack 去西藏。咁去西藏嘅時候呢，其實都已經覺得好正噶啦。咁因為見到嘅人又同自己完全唔同啦。我覺得當年對我嚟講呢，旅遊呢係有3大樣嘢要做到嘅。一個呢，嗰啲地方呢要係好另類嘅，個文化上要同自己好唔同嘅。咁先會有好多衝擊，好多學習咁樣啊嘛。第二咧，應該係要有啲闖蕩嘅，有啲冒險嘅。你一個人去定係同朋友一齊去？我第一次我同朋友去嘅，跟住然後喺嗰次咧就識咗個上海嘅朋友咧，佢就竟然咁同我講話，一個人去旅行咧係人生必修科咁樣。佢話一定要試下咁樣。第3個就係要一個人去旅行啦，係咪呢？第3個要求，我自己當時就覺得係仲要一啲靈性上嘅體驗嘅。我覺得嗰個地方有啲人文啊、或歷史等等呢，係會等我經歷到咁樣嘅。滿足晒3個願望嘅。西藏係絕對做到㗎，西藏絕對做到㗎。咁但係呢，我嗰個上海朋友佢就同我講話，一個人去呢，會將呢啲咁嘅效果呢會再強化嘅。咁我嗰陣時呢，同時間喺西藏我識咗另一個香港嘅記者朋友。我喺西藏識佢之後嗰年呢，佢就去咗蒙古參加一個工作營。咁就係我再之後嗰年啦，即係08年嘅時候去嗰個蒙古工作營啦。咁我喺我個朋友口中呢，個記者朋友口中聽到佢講佢蒙古嘅經歷嘅時候，我覺得哇！呢個比起 backpacking 仲要達到我3個目標，因為我係真係親身咁參與落去個當地人嗰個生活嗰度啊嘛。我自己覺得如果係嗱，我啱啱畢業嘅時候，我已經好當天立誓，我絕對唔會跟旅行團嘅，因為我覺得跟旅行團感覺好似係換個地方去做相同嘅嘢。你以前有經驗係跟過旅行團嘅？細個嗰陣算係有啩，啲遊學團嗰啲咯，即係總之嗰間學校會同我安排晒所有嘢咁樣噶嘛，咁全部人一齊出發，一齊做所有嘢都係一齊咁樣噶嘛。當然對我嚟講，我未搭過飛機嘅我呢，當年啊都係好深刻噶啦。咁但係呢，即係試過一次 backpack， 即係自己一個人去經歷嘅時候，又發覺哦，咁樣先係我想要嘅嘢。咁但係我嗰陣時發覺 backpack 都仲爭少少咧，就係我同當地人咧係有個隔膜喺度嘅。我感覺好似咧係我咁形容啊，係參觀緊動物園，即係我係一個遊客，就走過去咧，用遊客目光去睇嗱，佢哋呢班咧就係尼泊爾人啊，呢班係西藏人啊咁樣。咁啊，佢哋係咁特別嘅咁樣，我哋離遠去睇一睇佢啊，好特別嘅生活咁樣。咁我自己都覺得啊，好似仲爭少少，好似同佢哋冇個接觸，冇個 connection。咁啊〜直至到我真係參加第一次蒙古工作營，真係參加 work camp 呢個概念啦。我係走入去社區嗰度，同佢哋一齊工作，一齊生活，同佢哋之間關係再唔係一買一賣，或者係我係遊客，佢係本地人咁樣，而係就着呢一個工作，大家都想去貢獻嘅一班義工咁樣咯。咁我覺得哇，呢樣好正喎！即係我有史以嚟都未經歷過呢種咁多元化嘅一種文化互動喺度咯。經過第一次之後，我係有啲迷上咗呢樣嘢嘅。嗰次之後就搞咗 Fotra 啦，即係義遊去旅行做義工。係啊，其實有好多古仔嘅。嗱，我講最簡單一個呢，係去嘅時候呢，我識咗蒙古工作營嘅創辦人啦。咁個創辦人呢，話說就係佢10年前呢，佢就喺越南嘅工作營。咁當時蒙古係未有工作營嘅。咁佢參加完越南工作營之後，覺得啊，呢個概念好有趣，
好有意思，喺蒙古都可以做到嘅，照計。咁佢就將呢個概念帶咗過去蒙古。10年之後呢，我呢條香港嚟嘅傻仔呢，就見到佢啦。又影響咗你啦，跟住佢就冇錯啦，係啦。咁我出發之前都已經有少少諗咦，香港點解報名咁拗教咁麻煩嘅咧？咁樣咁亦都有朋友直頭同我提議話，喂，不如我哋一齊搞過啦。咁但係我覺得，哇，搞個 NGO 咩料啊？冇諗過噶嘛，不如學生仔咁點會諗呢啲咁嘅嘢啫？咁但係去到嘅時候咧，你見到個真人就喺度，佢10年前就係咁樣經歷過呢咁嘢，話俾你知10年後佢就係今日就係吸咗你過嚟啦咁樣。呢個係唔係命運嘅安排咧？咦！但係今日你帶嚟2位朋友都係再俾呢個自由命運嘅安排。未到10年啦 ，Sarah 同埋 Sam 啦，咁2個都係曾經參加過 Fultra 嘅 WordCamp， 跟住然後咧自己而家都再搞咗一啲唔同類型嘅活動嘅。咁不如 Sarah 講下你參加過一次係咩 WordCamp 嚟嘅咧？去咗邊度咧？其實我經 Fultra 參加嘅係一次 WordCamp， 亦都係唯一一次嚟嘅。咁就係2012年嘅暑假，我嘅 Sem Break 嗰陣時，我去咗瑞士參加咗一個同傷殘人士一齊工作嘅工作營。初初我同啲朋友講話我去瑞士做義工啊，佢哋都覺得話你係咪傻㗎咁樣？我嗰時都覺得我自己傻，即係啲人覺得去瑞士係嘆世界咁樣。係咯，話瑞士咁貴之類嗰啲。咁講翻我點解參加就好好笑嘅，其實我係諗住攝時間嘅啫，去望下先。多謝你坦白。其實咧，好坦白地講，因為我認識 Fultra 嘅時候咧，我已經係做緊嘢啦。跟住我見到好多 WordCamp 都係要你去10日啊，去20日。對於一個翻工嘅人嚟講，其實係冇咁多 annual leave 噶嘛，應該係啦，好難先至做到嘅。所以你話學生咁樣攝下成 break 去，其實都好好合理嘅。其實我自己覺得，咁點解去就嗰陣時有個朋友住德國，咁就成 break 想話去下歐洲旅行啦，不如揾下佢，揾下朋友先，又可以寄宿咁樣。咁又冇錢喎，咁平平地諗住一去就去耐啲啦。咁就揾下唔同嘅機構，有呢啲 ISET 啊咁樣嗰啲都比較過。咁發現呢個 WordCamp 又幾啱我個路線，又個價錢都 OK，我就去玩下啦，好抵啊！咁樣就去一個好開心嘅暑假咁樣啦。你嗰個 WordCamp 係同你讀緊個科目有啲關係噶嘛？可唔可以咁講？因為你而家就係物理治療師啦，但係你去嗰個 WordCamp 就係同一啲傷殘人士有關嘅。咁其實我當時揀嗰陣時，我揀咗幾個 WordCamp 咧，咁唔係話專登揀佢。純粹係我揀法國，法國要識法文喎，咁唔得啦，咁跟住冰島嗰個好似要 extra fee，我又唔係好想俾咁樣，跟住就咁不如就瑞士呢個啦，於是同自己有啲關係，就去啦，咁係咪命運嘅安排我就唔知啦，可能都係。喂，咁我想知去到嗰個工作營其實係點樣嘅咧？點樣大家一齊去合作咧？咁我去到我嗰陣時去就好啦，我就去 serve 嗰班人啊，咁嘅心情去啦。咁去到發覺原來唔係喎，我哋係安排咗一間瑞士一個小村落嘅酒店度一齊去做打雜嘅工作，即係可能廚房嘢啊、gardening啊或者 housekeeping 啊嗰啲工作嚟啫，但係就同一班唔同 ability 嘅人一齊做，即係可能有啲有視障、有聽障或者有其他 social 一啲 impairment 嗰啲。佢哋都係義工嚟嘅，係佢哋都係世界各地嘅唔同嘅義工一齊去玩咁樣咯，係啦，咁都有一啲我哋健全人士啊 mix 埋一齊去做嘢，一邊做嘢一邊玩啊咁樣嘅。同你嗰個專業有冇關係咧？你自己覺得？就咁樣就唔係好有關係，因為我係做 physical disability 比較多啲咁，但係都算有啩咁唔知咧，即係可能人哋整親我可以幫下手咁樣。係咯。有咩最難忘嘅事咧？去咗呢個工作營，最難忘嘅事，當然嗰陣時玩就覺得好開心啦，即係成段時期都係咁難忘。我覺得係翻到嚟香港之後反思嗰陣時，發覺有啲嘢都好難忘，好即係到而家都好印象好深刻。即係嗰刻就唔覺，嗰刻就覺得好開心咯，咁樣即係樣嘢都好開心噶啦。咁隨住時間嘅流逝，有幾個 moment 係真係好印象深刻嘅，亦都係我覺得係最影響得我最深嘅嘢咁樣咯。係有一次行山咁樣嘅，咁就大家一齊去行山啦。但係瑞士天氣就變化得好快，咁有一次我哋就喺回程途中呢，即係回程意思就係可能距離我哋目的地同埋我哋啱啱去嘅地方呢，可能都係有1個鐘頭嘅路程，就啱啱喺中間呢，就落大雨。係啦，咁就好大雨啦。咁我哋話唯有向前走啦，向後走都係一樣嘅啫。咁我哋向前走，走翻落村嗰度。咁我就拖住一個視障嘅女仔，佢真係差唔多失明嘅。咁我就拖住佢一齊跑，諗住跑翻去村啦。好驚！係啦，好驚啊！呢個都未算。咁就都遇到山泥傾瀉、噼里卡嗰啲嘢啦。咁我覺得我哋係生死之交嚟㗎啦，已經冇錯。咁同期間有個聽障女仔咧，佢係跑緊喺我側邊嘅，即係會問我你有冇事啊，或者幫我擋
擋下雨啊咁樣。咁我哋都一齊即係經歷過呢一次咧，我哋就安全地即係生存落嚟啦。咁大家都即係好開心，好激昂地耶咁樣嗰啲係啦，咁就好開心嘅。咁啊好難忘，更加難忘就係第二日，我哋又去旅行咯，我哋又去個湖邊度玩啦，跟住我哋就一齊齊娃娃出發嗰陣時咧，嗰個有聽障嘅女仔咧突然間發脾氣，咁佢就我唔去啊咁樣，咁好大聲，即係其實佢聽障佢講嘢咧係細細聲咁講，咁但係因為佢日本女仔嚟嘅，嗰日佢突然間好大聲咁用日文嗌我唔去咁樣，咁我咁啱又識日文就聽到佢講嘢啦，跟住我就佢唔去發脾氣做乜嘢咧？我就同其他 work camper 講話佢好似唔係好想去喎咁樣，咁原來佢就覺得係我哋冇顧及佢嘅感受咯，咁佢後尾先講翻佢個助聽器咧入水就會壞嘅，咁你仲要我去湖邊咁樣，即係尋日落雨都唔夠啊咁樣嘅意思，即係我話我哋冇顧及佢咁樣，係啦，咁嗰陣時聽到其實我自己好 hurt 嘅，我 hurt 到喊添，咁但係其他人就覺得冇嘢喎咁樣，即係冇乜嘢，覺得係佢發脾氣咁樣，咁但係其實嗰晚我就覺得我哋應該做啲嘢咁樣，就不斷要揾其他人，喂不如勸下佢啦，又成佢鎖咗自己喺間房度點算啊咁樣嗰啲，但係其他人都冇乜嘢即係覺得其實係佢嘅責任之類嗰啲啦，咁我就好唔開心啦，咁。最後係點樣解決成件事咧？係嗰個視障女仔咧拉埋佢入房度傾偈，傾完之後出嚟咧，好翻喎，即係佢第二日同我哋一齊又再玩喎，咁樣係啦。咁我覺得好 amazing。佢哋兩個係嚟自唔同地方嘅，一個日本人，一個係斯洛伐克，我覺得真係好神奇啊！佢哋傾到偈之餘，仲要解決晒所有嘢，然之後個禮拜都係好開心、好融洽、更加融洽地喺埋一齊，我哋一齊做嘢。我覺得哇，真係好 amazing、好正啊！成件事我覺得係好 warm 同埋好，即係大家擺低晒所有嘅 barrier 去一齊去做嘢，融合喺一齊咁樣咯。都幾得意，我哋話做義工好似就係我哋去幫人哋，或者有啲義工服務係直情你去幫聽障嘅人，你去幫視障嘅人咁樣。你去嗰個咧係大家都一齊去幫一樣嘢，係啦，咁我就係啦，喺嗰一次我就改變晒我對所有嘅唔同，即係成個世界睇法，包括我成一個 therapist， 我對 patient 嘅睇法點樣啦，對於唔同嘅人之間應該係點樣去一個看法都唔同咯。以前我會覺得做到某樣嘢先至叫 perfect 嘅咁樣，即係我會不斷 train 我嘅 patient 去到做某樣嘢咁樣，即係覺得咁係啱佢，我覺得咁係啱佢。即係個動作啊，你係啦，即係舉高腳，即係所有嘢啦嗰啲啦，咁。之後發現原來唔係喎，原來每個人都有佢自己嘅 ability 去做到佢想做嘅嘢，我哋只不過係幫佢 facilitate 翻佢啲嘢，咁我覺得係好有改變咯，對我自己嚟講係啦，即係工作又好，對其他人唔同朋友啊、唔同地方嘅溝通或者相處嘅方法都變咗係有個 angle 唔同咗。係啦，咁我覺得係對我嚟講一個好大嘅幫助。去咗一次啫，一次嘅咋，係啊，嗰啲我發現嘅嘢咧係之後發生嘅，即係可能1年之後我先至諗翻起，突然間醒起。係，我覺得自己有啲變化，但我又覺得點解佢咁神奇？應該好似覺得係啱係格格不入嘅，同我以前嘅一個環境咁樣，跟住原來可能就係嗰一次有對我有啲改變，我係之後先發現，之後比較後知後覺啦個人。係你對人嘅睇法，我其實都好重要嘅，即係你對全世界嘅人嘅睇法就係唔可以 push 到人哋 perfect 嘅，即係其實每個人有自己能力，係每個人有自己嘅ability，有自己嘅生活方式啦。即係我哋唔需要統一化或者點樣 standard， 即係冇呢樣嘢咯。我覺得係，即係冇嘢叫 normal 嘅。我覺得係。平時我哋成日講呢啲啦，但係真係 feel 到嘅時候，我諗嗰個感覺係好唔同嘅。即係平時成日都話人人都唔同嘅，人人有佢嘅長處短處，但係未真係咁大感覺。即係我認為我知道嘅嘢，我而家先知咯。而家先真正知道，而家先真正體驗到。第一日咧未聽到阿 Sam 講到底佢去工作營係乜嘢啦，我哋聽日再聽下，到底阿 Sam 參加呢個 Future 去咗邊度呢？水雨後花園間中剛收割番茄煮餸湯碗盡甜美感動，憑着習畫繪寫人與事面容，可得到世間認同，新路中最想靈魂感染大眾，不過看似迅速發夢，天馬要上半空卻負重，給指控，永遠給指控，可洗脫指控只得小眾，不過原來是觸發夢，嘲笑偶爾可變動容，一起衝，你我一起衝，衝不開也有精彩的放縱。同期單車參賽，歐洲飛，仲想
重保同宗，無謂感動。人類再不爭產量，世界大同，階級間再不分輕重，壓迫無蹤，炮火再也不會服從。不過看似迅速。